上兩禮拜咧有一次去中坎角講道啊，即係避靜啊，咁啊即係講道理咁啊，翻嚟嘅時候咧就行後邊呢個即係香港大學啊、瑪麗醫院嗰邊咁樣過嚟啊，咁啊即係就嚟到上橋嗰地方，本來一上橋咧就落去就係堅道喎，好快脆翻落嚟，因為唔準上喎啊，咁後來咧就睇新聞知道咧，即係要改道，因為咧嗰樹啊有啲枯枝啊就跌咗落嚟啊，有大棵樹啊。喺呢個潘咸道啊，你記唔得係嘛？咁啊，幾乎咧有架車即係會砸親嘅嚇。咁啊，感謝天主啊，即係可以話嚇，因為咧呢個樹枯咗跌落嚟砸死人咧，喺香港都唔係冇試過係嘛？所以即係當然唔係幾好啦，即係枯樹啊，即係樹枯咗即係冇生命係嘛？咁啊，佢跌落嚟咁都好自然啦。不過咧，整走佢喎真係即係你話跌親人就係啫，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好似又好殘忍嘅話。今日咧，我哋喺呢段嘅福音咧，睇到有幾種唔同嘅樹幹啊，唔同嘅枝條啊，有唔同嘅命運啊。首先我哋睇咧就係有呢啲枯枝啊，唔結果實嘅。耶穌話咧佢嘅父係園丁，凡喺佢身上唔結果實嘅枝條咧，佢就剪掉，抌咗佢啊！抌喺外邊添啊，燒咗佢。有時我諗下咧，哇！呢個父咧係咪即係都幾功利啊？嚇，即係你唔結果實，咁就剪咗佢啊！即係好似即係如果多即係結果實嗰啲，咁佢就留佢喎，係咪？佢甚至好似咧有少少即係使我哋有啲懷疑。佢話：我父受光榮，即在於你哋多結果實喎。咁呢個父都好似好講即係嚇。你俾幾多，佢又光明多啲係嘛？係咪咁咧咁樣啊？但係當我再睇清楚啲咧，佢係結果實喎。佢唔係話咧，你有啲咩成功嘅生命啊或者咧你會生產好多嘅嘢出嚟啊？唔係呢個意思喎係果實係生命喎係同我哋今日所了解嘅嗰啲人間嘅成就啦工廠裏邊製造出嚟好多好多嘅樣樣都即係一個帽咁樣加班整好多即係一模一樣嘅嘢，唔係嗰啲產品耶穌話唔係產品喎，係果實喎果實係生命冇生命咧，即係佢冇果實，點解？即係其實佢冇生命啊嘛咁冇生命咧就自然係即係唔會存在喺呢個樹裏邊啊，佢自然就會甩咗落嚟。所以唔係天父嘅要求，而喺呢個生命裏邊冇產生。點樣可以產生生命？我哋呢幾日咧就聽我希望咧唔係淨係聽我講啦，係嘛？即係希望咧天主自己同你哋講即係如果我哋淨係聽聖經講乜嘢，而睇唔到通過聖經係同天主嘅説話、天主嘅話去聆聽佢、回應佢咧，咁我哋得唔到生命。生命就係佢嘅話。呢個係嗰啲唔結果實嘅枝條。嗰啲結果實嘅枝條咧，係咪命運好啲咧？好似都唔係喎。耶穌話咩咧？佢話父會清理佢喎，使佢結更多嘅果實。唔知我哋咧就喺香港生活咧，有冇種過啲果樹或者冇種過，或者我哋去睇過人哋原來係真嘅喎。即係話咧，你嗰啲果樹即係有啲果實出嚟咧，你唔好以為咧，哇好多冧喎真係好啦第二時咧好多收成啦。原來唔係嘅喎，點啊？你要剪咁一啲嘅喎，剪咗之後咧花都係一樣嘅。你話即係唔好話見到好多花冧咧咁就哇好多啦，好靚啦。唔係㗎，你咁多咧就變咗冇一朵花係靚嘅。咁點啊？要剪咗一啲，咁剩花啲咧，咁佢谷出嚟咧就會好靚㗎啦。果實係一樣，花朵又一樣，所以父嘅清理咧，其實係為咗我哋結得更多、更靚嘅果實。呢個唔係好容易明。乜我面對咁多困難、咁多障礙、咁多唔開心嘅嘢，
係為我好嘅咩？好難明啊！我哋睇下今日嘅第一篇讀經咧，《宗徒大事錄》咧，掃祿佢喺大馬士革路上邊遇到耶穌遇到耶穌之後咧，哇！佢即刻咧去宣講嘛，即係佢本來入去大馬士革咧就係捉嗰啲基督徒啊嘛。點知遇到耶穌之後，佢後來好翻啦，即係咁咧，即係有個鱗片跌咗落嚟啊，咁嗰個即係於是咧佢即刻就去宣講，但係後來咧即係嗰啲猶太人就捉佢，於是佢咧就即係吊個籃咁樣走佬啦，係嘛？喂，你諗下咧，即係保祿呢個人嘅性格咧，好剛烈噶嘛。要佢夜媽媽好似咧個鼠輩咁樣係嘛？好似個咩即係唔見得光咁樣走佬，哇！真係唔係好好受啊！不過唔單止咁喎後來咧佢去到耶路撒冷點啲人嗰啲門徒點怕佢喎！哇！有冇搞錯啊？而家我咧即係調轉槍頭，我投誠啊嘛！我同你哋一齊喎，你都唔歡迎我仲怕我真係咁我咪兩頭唔到岸係咪？即係如果佢咁諗係咪諗自己嗱嗰邊又話我係即係好似出賣咗佢哋呢邊咧又唔接受我，哇！真係好慘。然後咧跟住咧佢仲後來咧仲要走佬喎去咗塔爾索咁咧就我哋知道後來咧佢喺嗰度隱居咗3年喎。隱居3年，你諗下咧佢呢個人嗰個性格係嘛？哇！好剛烈，好好動。好外向佢識好多嘢嘅喎，係嘛？佢能言善辯喎，邊個可以駁得到佢啊？但係咧，而家佢幾年喎，匿埋冇人識佢啊，冇人聽佢講嘢啊！哇！如果即係從人嘅角度嚟睇咧，好痛苦啊，好唔開心。不過咧呢幾年做乜嘢？就係父嘅清理喎。係嘛？佢就喺呢幾年裏邊唔講嘢咧，喺嗰度嘅隱居係嘛？後來咧佢出嚟唔同啦，完全唔同佢結更多嘅果實，改變咗人嘅生命所以聽佢講道理嘅人咧，哇！聽得出，喂，呢個唔係淨係講佢自己，佢講耶穌基督佢講主點樣救咗佢主都可以救我哋呢個就係結果實唔係佢自己所以希望咧。掃祿由掃祿成為保祿嘅呢啲經驗咧，都幫我哋睇下即係其實啲唔好嘅嘢，我哋都當時好難諗嘅即係冇乜人中意係咪？當時都諗唔到啦，當時好多埋怨啦，天主喺邊度即係叫極都唔知，好似聽唔到咁係嘛？有時我甚至會懷疑我哋嘅信仰喎，係咪真㗎即係呢個天主係咪我信錯咗讓掃祿成為保祿嘅呢個經驗印證耶穌所講嘅凡結果實嘅，父會清理，使佢結更多果實。好啦，咁我哋梗係要中意做結果實嘅枝條啦，係咪？唔好做枯枝啦，係嘛？咁結果實啦，好啦，算啦，咁你清理下都冇所謂啦。咁但係點樣可以結果實咧？其實有咩嘢方法咧？耶穌講嘅方法其實好簡單嘅啫喎，係乜嘢啊？佢話：我係葡萄樹，你哋係枝條，住喺我裏邊嘅，我又住喺佢裏邊嘅，佢就結好多果實。所以原來咧結果實嘅唔係嗰個枝條喎，枝條又唔可以結果實噶嘛。係嗰棵樹喎，係耶穌結果實啊嘛，係嘛？所以我哋要做嘅其實好簡單嘅，就係黐住佢唔好走，唔好放唔好放開佢唔好遠離佢，咁就得噶咯喎。你黐住佢點都攬住佢唔知點解唔知點樣，佢會通過我哋㗎，佢結果實㗎我慕道班嗰啲學員啦，係嘛？我善會裏邊嘅兄弟姊妹哇！有時咧真係好似唔知點樣，佢哋點解會咁即係又唔明啲嘢，教極都唔知嘅，點算啊？都慕道班都話喺度，或者嗰啲善會嗰啲爭來爭去喎，又話咩都好多嘢爭嘅喎，其實都你都知啦喺善會裏邊
真係唔知點幫佢哋啊！唉，好頭痛啊！唉，啲人啊真係唔緊要啊，去耶穌嗰度，帶佢哋去耶穌嗰度，耶穌會做嘢啊嘛，啊唔係我哋啊，我哋做唔到乜嘢㗎，佢通過我哋結果實，讓我哋記得啊係佢啊，唔係我哋啊，只有我哋有呢份深信嘅話咧，我哋會多結果實，通過佢。今日俾大家一句聖經金句啊，簡簡單單啦啊！我是葡萄樹，你們是枝條。若望福音15章5節，好簡單嘅嗬，15章5節啊！我哋讀一次咯喎。我是葡萄樹，你們是枝條。若望福音15章5節啊，15章5節啊！我是葡萄樹，你們是枝條。等我哋靜一陣間，聽耶穌對我哋講呢句説話。我係葡萄樹，你哋係枝條。你哋喺我之內，我喺你之內，你哋就結好多嘅果實。